各位朋友仔，大家好啊！唔經唔覺，我哋嘅12生肖漫畫角色已經出咗超過一半啦。而咁啱呢，我哋有個朋友仔的神話想睇下老鼠嗰位角色係點樣喎。咁好啦，今集我哋就出老鼠角色啦。咦，大家如果有睇文文唱歌台，就會知道啲老鼠好煩㗎，佢哋成日都以為啲貓會食佢哋。文文喵，乜你哋啲貓唔係鍾意食老鼠嘅咩？大家唔好誤信謠言啊！呢個只不過係都市傳說嚟㗎咋，不我文文喵似咁污糟，會食老鼠嘅咩？我哋啲喵喵而家嘅生活水準提高咗咁多，要玉泥有玉泥，要罐罐有罐罐。自從做咗主持之後，我連自助餐、龍蝦呢啲咁貴嘅嘢都食過。試問我又點會咁得閒真係食老鼠啊？不過捉佢哋嚟玩下就試過嘅。哇，文文喵，乜你咁曳曳㗎？真係玩老鼠都有嘅，下次唔好啦，唔怪之人哋怕咗你啦。乜嘢喎？同佢哋玩下啫嘛，嗰次圓咕碌都喺度嘅。唉，我唔同你拗啦。好啦，講返正題先啦。老鼠係一個有小聰明、識得運用頭腦去解決問題嘅角色嚟㗎。係啊，我聽過啊，啲老鼠好蠱惑㗎。喺12生肖大賽入邊，隻老鼠爬咗喺隻牛身上面，隻牛呢就傻下傻下咁跑喎。點知臨到終點嘅時候，隻老鼠揸隻牛身上面跳出嚟，越過咗終點，咁就攞咗第一啦。你話佢幾蠱惑啊？隻牛又真係輸得幾唔抵嘅，不過喺現實世界入邊，得鋪蠻力係唔夠㗎，有時要學下老鼠咁樣動下腦筋，先至可以得到成功嘅。社恐喵，你明知道呢個道理，點解你成日做嘢都唔經大腦嘅？我大腦嘅潛能只能夠喺吃喝玩樂嘅時候發揮到極致。當我要做正經嘢或者要搵錢嘅時候，我個腦就分神唔到㗎喇。啊，咁都得啦？咁唔掂喎！我文文喵嘅幸福係交託咗喺你手上面㗎喎。你淨係識得玩，又唔識得搵錢，咁係唔掂㗎。唔通我要另外搵一個腦筋好似呢一位老鼠角色咁靈活嘅奴隸先至得？你隻衰喵又想換助養人啊？就連樹熊 BB 上次都笑你鍾意朝三暮四啊！乜嘢喎？社恐喵，你真係啊？呢啲叫做良民擇木而棲啊嘛！得啦得啦，你恃住自己個樣得意就講乜都得㗎啦。咦？佢嘅膊頭都有隻老鼠仔喎。不過呢，橫睇掂睇都係我文文喵可愛啲。話時話啦，點解呢一位老鼠角色個樣望落去咁平凡嘅，又係成個鄉下中學生咁？咁係因為呢，佢同牛嗰個角色一樣，都係普通人嚟㗎嘛。咦？
老鼠同埋牛呢兩個角色都係普通人，唔通佢哋兩個有警棍？你估下咪知咯。唔知各位觀眾覺得有啲咩名係適合呢一個老鼠角色嘅呢？記住啊，佢係屬水噶。咁好啦，如果大家鍾意呢條片嘅，就記得訂閱、點讚、建設性留言，仲有撳埋個鐘仔啊！咁我哋每次有新片出嘅時候，就會第一時間通知你噶啦。仲有啊，我文文喵，另外有個文文唱歌台噶，歡迎各位朋友仔點歌噶，記得入去玩下啦。咁好啦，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